Hello，大家好，我係 Wanda。Hello，大家好，我係 Kenny。我哋係北加州嘅房地產經紀人。係啦，咁 Wanda，我哋今日想討論一個咩話題呢？今日咧，我哋想同大家去討論下咧，點解我哋春季咧，亦即係 Spring Time 啊，我哋對於買家嚟講同埋賣家嚟講咧，都係一個最好嘅一個房市嘅市場。通常我哋呢邊 Spring Time 即係3月到6月喎，咁而家已經係2月底啦，咁啊好快就進入3月㗎啦。冇錯啦，好快咧就進入我哋房市最熱嘅時候啦。嗱，咁今日咧，不如我哋同大家講下咧，點解呢個 Spring Time 亦即係春季咧係房市最熱嘅時候啊？咁我哋先從買家嘅角度嚟同大家分析啦，好唔好 Kenny？好啊，買家嘅角度啊，等我先諗下先。咁我覺得進入春季就係大家個購買嘅意欲會非常之好啦，咁啊萬物初醒，大家都會 plan 今年嘅計劃係咩咧？咁對於好多華人嚟講咧，買屋絕對係人生嘅大事啦。係。咁啊，而且咧，春季嘅時候其實係天氣最好嘅時候啦，係咪？因為冬季咧剛剛過完啦，又有好多嘅 holiday 啦。咁呢啲 holiday 咧過完啦，咁啊大家開始咧準備係要入手新屋啊，準備新嘅一年嘅開始啊。咁天氣又好好啦，好適合買家朋友咧出外去tour 呢個 open house 啊。而且咧好多買家係諗住咧佢哋嘅小朋友咧就嚟要係秋季入學啦嘛。咁所以咧其實春季入手呢個房屋咧係針對好多已經有小朋友嘅爸爸媽媽嚟講咧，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啊！因為咧，當佢哋係買入一間屋係一個非常好嘅學區嘅時候咧，佢哋嘅小朋友咧，亦都可以好順利咁樣喺秋季咧就入學呢一個非常好嘅學區。啊，冇錯啦！咁啊，每年嘅數據個顯示咧，咁呢個春季咧上市嘅房屋嘅數量係最多嘅。咁對於買家嚟講咧，佢嘅選擇都會相應更加多啦。冇錯，係啊。咁而對於賣家嚟講咧，其實都有優勢嘅喎。點解咧？好似我哋啱先所講啦，咁啊好多買家都會選擇喺春季嘅時候咧，進入呢個房市市場開始去睇屋啊、入手買屋啊。咁所以呢個時候咧，如果賣家將自己嘅房屋放去市場上咧，其實會有好多嘅 demand。咁因此咧，其實咧又多多少少啦，都會提高呢個房價，而令到賣家嘅呢個收入嚟嘅 offer 咧，呢個數據咧都比較可觀嘅。冇錯啦，係啦。咁啊，除咗呢個需求之外咧，咁對於賣家嚟講，有邊方面係即係呢個季節上市需要注意嘅咧？咁啊，其實咧唔單止係呢個季節需要注意啦，對於買家嚟講咧，其實如果想將一間屋咧賣出好嘅價錢咧，其實有好多方面我哋需要係考量到嘅。咁首先咧，第一樣咧，請一個專業嘅人士啦，房地產經紀啦。咁我哋房地產經紀咧，通常咧會用呢一個叫做 MLS 嘅service。咁我哋喺 MLS 裏面咧就會根據最近嘅時候啊，譬如係呢一區附近嘅房價咧，大概係賣到幾多錢啦，去為你呢一間屋咧去制定一個房價，即係掛牌價 listing price， 而唔係亂咁出價啦。因為如果當你出嘅價錢咧係過高嘅時候咧，好多買家會見到啊，望而止步，就唔會去睇，亦都唔會去落 offer 啦。咁所以第一步咧就係去制定一個比較係reasonable 嘅 listing price 啦。係啦，咁我哋咧會去到你間屋咁樣，根據你間屋所在嘅地理環境啦嘅狀態啦，俾出好多專業嘅意見嘅。譬如間屋需唔需要進行比較全面嘅清潔啦，需唔需要一啲簡單嘅 touch up 啊，簡單嘅裝修啦。咁之後個 staging 即係家私嘅佈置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呢一系列嘅操作咧，會令到你間屋更加吸引買家，令到佢哋出最高價購買你間屋嘅。冇錯啦，而且咧有數據其實就顯示啊，如果進行咗 staging 嘅房屋咧，亦即係喺間屋裏邊咧擺啲家私啦，其實係會增加73%嘅呢一個買家嘅比率嘅喎。冇錯啦。係啊，咁所以咧，其實使少少錢咧，將間屋咧稍為少少咁樣美化少少咧，就可以提高我哋嘅房價啦。好似啱先 Kenny 所講啦，第一步就係進行一個 deep clean 啦，亦即係深層嘅清潔啦，真係去 scrub 塊地啦，清潔啦。咁第二樣咧就係作少少嘅一啲美化啦，譬如係重新去油漆啦，我哋啲牆啊重新油漆啦。咁如果譬如我哋掛畫嘅，好似我身後嘅有一幅畫嘅，咁掛畫多多少少都會留到一啲窿啦喺我哋嘅牆上咁我哋就做少少嘅 patching， 少少嘅填補，進行呢啲少少嘅美化咧，就可以將房價其實係會賣得更好噶啦。
冇錯啦，除咗呢啲最基本嘅操作之外啦，咁我同 Wanda，我認為我哋嘅優勢啦，我哋喺每個平台咧都會做自己嘅自媒體嘅，所以喺呢最傳統嘅平台Zillow 啊、Redfin 啊、Realtor.com 以外咧，我哋個人嘅自媒體咧都會大力咁樣宣傳你間屋，務求咧達到最大嘅曝光率咁樣嘅。冇錯啦，咁啊呢個 marketing 當然係相當重要啦。咁而且咧，我本身都係學習 marketing 出身嘅。如果可以為大家咧去將呢一間房屋放上市咧，咁相信咧係會取得非常好嘅效果嘅。咁如果大家咧有任何嘅問題啦，或者需要聯絡我哋咧，都可以係聯絡我哋下面有我哋嘅資訊欄嘅。係啦，歡迎大家隨時聯繫我哋進行一個免費嘅諮詢嘅。冇錯，咁我哋期待下一期再見，拜拜。拜拜。